原來咧係要為咗預備我哋進入你嘅命定，進入你嘅呼召。所以咧，主今日我哋嚟到呢間房唔係偶然嘅，我哋進入到建造業亦都唔係偶然嘅，係因為你創世以先已經有一個計劃喺我哋生命嘅裏面，就係要將你嘅祝福、你嘅愛去傳開去，喺呢個建造業嘅裏面去傳開去，讓呢個建造業嘅人，無論佢哋喺香港嚟、喺巴基斯坦、喺尼泊爾、喺中國大陸、喺世界唔同嘅地方嚟到呢一度，入到地盤，佢哋唔單止係為我哋香港人起路，而係佢哋係要認識耶穌，叫佢哋每一個人都能夠認識你。主啊，我嘅祈求就係每一個進入地盤嘅人，每一個進入辦公室嘅人，喺香港嘅裏面都能夠經歷到你，都能夠認識你，都能夠相信你。所以主，求你繼續使用 Alpha， 繼續使用我哋，使用我哋每一個，叫我哋知道你係真嘅，叫我哋隔離嘅人咧都知道你係真嘅，叫復興咧由我哋開始，復興由我哋開始。主啊，求你感動我哋每一個，帶領我哋每一個，因為我哋知道你係真，我哋嘅人生嘅活着係有一個目的，而呢個目的你已經寫喺我哋嘅心裏。所以主，求你帶領呢段禱告嘅時間，繼續去對我哋説話，繼續去感動我哋。
大嘅福音嘅接觸，神嘅愛拯救。所以我揾啲以下嘅時間咧，我想鼓勵大家咧，有感動嘅，唔係淨係聽出邊去講，我想有感動嘅，會出嚟帶領我哋去為住我哋面對緊嘅人群去禱告。無論係地盤工友又好，揸天秤嘅，或者係寫字樓嘅，同你好多年嘅朋友、好多年嘅同事，10幾年先信耶穌，好嘛？我哋就係、因為每一個人嘅呼聲都重要，不過我想先請阿小儀去祈禱，好嘛？親愛的天父，感謝你，讚美你，你係世上唯一嘅真神，你係又係人又係神，唯有你先可以拯救我哋。喺我最軟弱嘅時候，你就顯得神嘅完全。喺人嘅盡頭就係神嘅開始。阿們。喺我今次受傷呢件事，我真係顯得神彰顯你嘅大能。喺我受傷嘅時間康復中，令我最親近神嘅時候。以前我日日返工5點幾要出門口，神咁早，夜晚7、8點先返到屋企，根本都冇時間係點去認識神，點去親近神，亦都唔知道耶穌係邊個。就係神你有計劃嘅，全部都係有計劃嘅。你知道我最需要係按摩，你真係喺地盤嗰度有按摩。神啊，我求你眷顧我哋建造業嘅工友，每日開工都得到你嘅保守，得到你嘅保守佢哋每日開工平平安安開工，平平安安咁返屋企。因為每一個工友都代表一個家庭、一個家族。如果佢哋個平安得到你嘅保守，全個家族都興旺。感謝你啊主，感謝你，感謝你為我哋建造業保守，每日都係有你嘅保守，我哋就建造業更加興旺。全香港嘅人都可以有工返。感謝主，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得聖名祈求，阿門。